多謝 Surfshark VPN 繼續贊助我嘅內容。戴定頭盔先，如果你想睇一啲好刺激嘅畫面，或者係有我嘅 POV 咧，呢段片係冇嘅。想知點解？睇埋去你就知。今日嚟到玩小型賽車啊，即係卡仔啊！哇，好逼喺度。嚟到英國呢邊咧，我都係第一次玩卡仔啦。之前喺香港、台灣都有叫做略玩過啦。咁我而家見到前面好似有堆香港人，咁啊過去同人哋打聲招呼先。咁平時咧，其實我係好少參加啲香港人嘅活動，咁所以今次都好開心啦。Steve 介紹我入 group，可以跟好多唔同嘅高手去學嘢。今場咧其實都唔少人㗎，有10幾個人參加。咁可惜咧 Steve 就遲到，所以就冇得參加第一個 session。去到咧，首先就要簽到，跟住就戴手帶啦，拎賽車衫，呢啲價錢就包晒噶啦。IP 都唔使 check， 就知我係着最細碼噶啦。咁記得咧，冇頭套就要喺呢度買埋，如果唔係就要好似我咁咧，拎頭盔先至翻轉頭。好啦，而家準備換衫啦，話咁快。轉眼間就換咗呢件賽車衫啊，一陣間攞埋個手套戴埋頭盔，咁就可以去玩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一齊去聽 safety briefing， 睇下有啲咩做得同唔做得。Your cart is wider at the back than it is at the front, so keep that in mind when overtaking. 咁喺呢度咧，我哋仲認識咗呢位小朋友啊。佢話佢嘅目標咧就係 Lewis Hamilton。好啦，聽完 briefing 咁就真係出去啦。呢條賽道咧，其實有500米左右啦。我自己之前有冇玩過咧？其實你話好認真咁玩咧，係真係冇玩過嘅。第一次玩應該喺台灣啦，肯定係玩啲露天場。係因為出差做嘢，咁所以都係體驗下嘅啫。跟住第二次咧，已經係之前喺 Top Gear 度，我喺文18灣嗰度。咁我記得嗰次都幾攰嘅，正直嘅劉先生咁就俾咗我一嘢啦。咁所以之後咧，我好似都係好包尾咁樣。好啦，咁今日有啲咩 expectation 咧？咁因為我自己咧，其實就揸車唔係啲好目標好簡單，唔好包尾啦，嘗試改善下我揸車好保守呢一個習慣啦，可以 aggressive 少少嘅，仲要係落呢場玩啊嘛，冇理由仲好似平時揸車咁樣慳油為主。好啦，睇到呢度咧，賽事就正式展開。首先我係加咗8.99磅去加個 head cam 嘅。我去拎頭盔嘅時候咧，又再問啦，咁究竟個 head cam 係而家裝定係點樣咧？咁佢就話哦，你落到去，咁佢就會幫你撳掣噶啦。點解我要同佢租？因為佢講到明用佢嘅頭盔，你係唔可以掹自己嘅 cam 上去嘅。咁而當時咧，我係冇懷意到個頭盔上係冇 cam 㗎。咁到真係臨出發、臨開車啦，咁我再問多佢一次啦。咦，你頭盔上係冇 cam 嘅喎？我哋下一 round 再幫你加啦。都冇辦法咧，都唔想阻大家時間，仲會有另外一個 session 㗎嘛。咁我就諗住下一轉先再拍啦。咁出車嘅時候咧，大家首先就會試下油門啦，同埋 brake 一次俾啲職員睇嘅，冇問題嘅話就可以出發啦。跟住基本上頭一個圈咧都唔會揸得好快，因為會試唔同嘅燈號啦。咁我第一個出現嘅問題咧，咁當然我自己其實都有責任嘅，因為佢講到明就係話，如果你頭髮太長嘅話，咁係要紮辮同埋攝入件衫入面嘅。因為我嘅長度係需要紮辮嘅，咁但係紮完之後咧，未至於長度可以攝入件衫度，俾佢哋入埋一邊，就叫我攝翻埋入去。咁其實而家諗翻咧，可能紮髻會比較好。大家如果長頭髮嘅話，想去玩咧，都可以留意下呢一點嘅。咁正式開始嘅時候，頭幾圈都冇咩，都覺得幾過癮。個速度咧，佢係可以去到40個 miles 嘅時速，都比我想象中都幾快嘅，幾有速度感啦。因為你卡仔啊嘛，坐得低。咁同埋佢條賽道都幾得意嘅，佢唔係平時你見到室內場得一層咁嘅，係有啲斜路啊，上落斜可以玩下
下嘅。同埋有樣嘢要習慣下嘅就係架車咧唔可以同時間俾油同埋踩迫力，咁所以去到一啲比較急嘅彎咧就要早少少收油，咁係呢一樣要多少少時間去適應嘅。去到差唔多半場左右啦，咁我就甩咗我副 con 嘅。咁大家要知道我係一個近視98度深嘅人嚟嘅，咁甩咗一邊嘅 con 咧，其實對我影響係真係都幾大嘅。咁同埋玩卡仔個速度都唔慢啦，亦都要好快咁應變，咁所以我當時好快都決定唔得啦，真係要退出啦，好無奈地。咁而我喺英國玩卡仔嘅第一次體驗呢，就係喺呢個遺憾之中咁就完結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覺得唔知係因為隻眼嘅關係啦，定係其實本身卡仔都係會咁。落車之後呢，我係發覺有啲暈車浪。其實我個人呢係非常非常之容易就暈車浪嘅，好唔舒服啦，天旋地轉，同埋有啲想作嘔嘅感覺，都幾辛苦嘅。咁啊，我唔知大家有冇類似嘅經驗啦。咁如果有嘅話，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大家一齊分享下，傾下偈，即係等我都知道係咪我嘅問題呢？定係其實原來好多容易暈車浪嘅人玩卡仔都會有類似嘅感覺呢？咁都要講埋價錢啦。咁今次我玩嘅呢一間呢，就係 Team Sport， 價錢今次就係俾咗40幾磅折後一個人。咁我見佢如果你揀唔同嘅場地或者唔同嘅時間呢，個價錢都有啲分別嘅。咁啊可以玩2場15分鐘，即係總共半個鐘到啦。咁我自己都覺得 OK 抵玩嘅。嗱，你計翻香港200零蚊一節呢，就係8分鐘，咁計翻呢，其實香港係貴少少嘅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希望我下次可以準備得充足少少，可能飲多啲水啦，起碼知道自己嘅實力去到邊度啦。咁如果下次都係暈嘅，咁起碼知道原來我係唔適合呢個運動嘅。同埋佢嗰個 app 呢，咁我話貪個人裝嚟玩下啦，咁你會睇到你玩嘅場數，你個成績表現係點樣啦，個速度同人哋係點樣比較啦，有好多啲數據可以睇到，咁你知道下次就可以點樣進步，都幾得意嘅。廣告時間，無論你喺網上買嘢定係只係 check 下 email， 都有機會俾人盜取密碼同埋重要嘅個人資料。VPN 除咗可以要嚟翻牆避開網絡封鎖之外，仲可以加密你嘅上網，隱藏網絡行蹤，保障翻個人私隱。Surfshark 嘅 Clean Web 功能可以令到你上網嘅時候免受廣告、追蹤器、惡意軟件同埋釣魚程式嘅困擾。咁當然大家可能都知啦，無論你係用電話定係電腦，用 VPN 都可以好輕鬆咁樣轉換 IP， 睇其他地區嘅限定影片，又或者係用更加抵嘅價錢去 book 機票酒店。佢哋喺全世界有超過3200個伺服器，遍佈100個國家地區。另外咧 Surfshark 佢哋係冇限制你嘅設備數量，亦都有30日退款嘅保證。而家只要用我嘅優惠碼就可以享有特別嘅折扣優惠，同埋獲得額外3個月免費。有興趣記得去下面資訊欄度睇下啦。最後我知大家對我嘅新車都好感興趣啦，我都積極準備緊拍片嘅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 subscribe 我呢條 YouTube 嘅 channel 啦，另外都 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有啲乜嘢關於我嘅新車，可能係壞車整車嘅嘢呢，我都會喺上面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